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，幫你揾靚樓。咁今期呢，我帶你哋嚟到石岐睇新樓啦。咁今期我嚟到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叫萬象匯嘅一個商場啦。咁呢度呢，號稱為頂豪花園嘅金鷹半山花園啦。點為之號稱為頂豪花園呢？因為佢有兩大商場喎，萬象匯同埋假日廣場都響正呢個地段上面啦。而且出門仲有埋我哋嘅呢個地鐵站口就喺屋企隔離喎。同埋咧，我面前嘅呢個永東巴士停靠點啊，香港市區直接嚟到落車，直接返到你中山嘅屋企啊，係咪好方便呢？所以先講住咁多先，而家即刻上去睇樓。金鷹半山花園真係一個好舒服嘅小區，依山而建，空氣清新，成個花園綠油油嘅一片，行入嚟就好似入咗大自然一樣。園林設計好有層次，有山景，有流水，有綠化。住喺呢度，每日都可以享受寧靜同埋開闊嘅視野，生活節奏慢落嚟，心情都特別放鬆，住得舒服，環境靚，空氣好。金鷹半山花園值得認真睇一睇。上到嚟呢邊呢，就係兩梯四伙嘅03、04呢邊嘅戶型呢係145方嘅南北對流4房嘅戶型。咁呢邊呢，即係1、2單位呢，就係呢種嘅124方嘅3房兩廳兩衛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入嚟睇下先，因為頭先呢嗰兩個戶型呢，就已經係賣晒啦，連樣板間都賣晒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就睇住呢個單位先嚇。咁入門處呢個位置呢，可以見到啦，做埋玄關位置嘅。咁我哋有交標咧係子母門嚟嘅，咁入邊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廚房啦。廚房呢邊咧仲可以做埋家政室喎，呢個係生活陽台，係啊封埋窗咁樣嘅嘅效果。咁咧就出翻嚟，就係呢個廳嘅話咧可以見到啦，咁大啦嚇。咁咧佢個餐廳客廳咧好分明嘅。南向嘅陽台係冬暖夏涼，咁咧呢個地段咧係非常黃金嘅。點解咁講咧？落樓咧就係呢個萬象匯大商場以及呢個假日廣場啦。咁咧行過兩步咧就係呢個中山市嘅呢個圖書館啦嚇，仲有工人文化宮，以及咧仲有一個升值嘅地方喎，就係我哋呢個地鐵站啦，就喺屋企門口啫，行路咧亦係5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嚇，非常方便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，呢邊咧我哋可以做成長輩房啦，隔離嗰間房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兒童房，或者係做成你嘅思想空間、你嘅書房啦。最後到達嘅呢個嘅主人房配套嘅洗手間。以及咧呢邊咧就係南向嘅主人房，佢每個戶型咧都係方方正正嘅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係加推緊7棟呢邊嘅，係帶埋一個精裝俾到你，係好靚嘅嚇，呢啲嘅簡約風格啦嚇。咁包括咧我哋頭先睇唔到嘅呢個145方嘅南北對流戶型咧，咁到時嚟到咧我哋都可以直接去到嗰邊去睇呢個樣板間噶啦。所以咁靚嘅房啦，快啲嚟揾我睇樓啦！